你信條題目個 tips 好似仲行得更多於嗰度喎。呢一個交叉相乘我估計到啦，但係我哋繼續咩計錯數啊？係咪㗎？哇！咁樣計唔到咩？哦，佢計錯數，唔係我計錯數 ，OK 啊？我冇理由計錯數啊！好啦，跟住就睇下先啊，乘大8倍，係咪將佢乘大8先啊？2、3餘6係6個 m， 跟住就 m 應該等於1/5啦，係嘛？好，1/5，快啲，咩啊？7/1，哎呀！誒，特登嘅，好啊。我知啱啊嘛，即係啱啊嘛。係啊，你呢個鬼計錯出事啊！你唔好笑你鬼死，你考試都成日計錯呢個。嗱，所有再講一次啊！嗱，一陣間我哋會開翻個 marking，睇下究竟係點樣計。做乜一個 K 咧？你到而家我話俾你，我到而家呢一刻我都唔用到㗎啦。用翻 A 嗰個咯 ，A 加1啊嘛。我咪睇翻 marking 開。但係你話啦，如果我哋唔用 marking 個方法，或者唔靠 marking 個方法，靠自己嘅方法又計唔計到咧？其實你見到啦，我話計唔到啦。所以 vector 我再講一次啊，有唔同 matrix 咁啊 ，matrix 就好多限定嘅方法，即係例如 chemistry school 你唔跟，交叉 integration 你唔跟，你 fuse 你唔跟，你係死人嘅。vector 未必嘅 vector 或者好多學咧，無端自己計下計下會計到答案。好啦。Part 3啊 ，moreover AJ， 喂 AG 啊 ，AG 係咩啊 ？Produce to upon Z on OB， 即係個 Z喺邊啊？畫翻先，唔係我都唔知喺邊。啊，即係篤到呢點啦，叫 Z 啊 ，OK？ 啊 ，AG 係延長啊嘛，延長咗啦。O2Z 等於 HOB， 鬼唔知咩 ？O2Z 等於咁多 OB， 肯定又係成比例啊，唔知幾多倍啫嘛。好啦，係咪要我計 H 啊？係啦，就要問你幾多倍啊？咁樣玩法，幾多倍咧 ？H 幾多 ？H 我知肯定大過1，1至2之間啦，係嘛 ？H O2Z 係咪喎？細過1我係喎 ，OB 乘0.幾至係 O2Z 喎，縮細咗係喎 ，H 0.幾啦，但係當然比份數啦，數到大人知點計，點計？首先啊，你就要諗下個 O2Z 點樣走出嚟啦，因為 OB 嘅擺明係 vector B 啦，但係 O2Z 你到而家 O2Z 因為好難度。O2Z 有冇比例啊？有冇喎？O2Z 等於 OA 加 A2Z 啊 ，A2Z 你都唔知係咩嚟㗎 ？AG 你都未有啦，唔係，但係當然頭先你計咗咩咧？計咗 OY 啊嘛 ？OY 幫唔幫到手啊 ？OY 都幫唔到手啊？飛過啊！哇，真係唔掂喎！嗱，跟住就。加油啦！而家幾多點啊？11.07分。咁我講㗎啦，11點半應該乜都完嘅。咁你爭一 part 啫，冇理由去到11點半都未做完嘅，而家就20分鐘添。但係啦，你諗唔到嘅，我仲有好多 marking 係你。係啊 ，marking 術㗎就靠自己。可能諗到好多方法好過 marking 咧，係咪？嗱，你睇 marking， 我話俾你聽，呢一條題目個 marking 咧，佢分唔分落去嘅，因為唔知點解佢要用啲估嚟招解方法做，唔係佢兜一大個圈啦，甚至乎第時你做啲 M2 題目都係嘅。近年來有條 M2 題目咧，佢個官方方法咧又係好鬼乞人憎嘅，反而用啲特定嘅方法做咧，係全一些做唔係啲。不過就遲啲再講啦，嗰條係 3D 嘅。好啦，咁點搞啊？O2Z喎。玩咩？最乞人憎就係咁啦。咁你冇方向嘅話咧，你自己諗下。咁你信條題目咧，個 OY 計得咁辛苦咧，點都有用過啊？有用嘅，即係例如啦，咩話
啱啱至計完個 M 啦，個 M 係1/7係嘛？1/7喺度，6/7喺度，即係1:6啦。咁1:6唔知有咩用咧？應該有啲用啩，可能乜嘢用都好啊。當然你話但係要知道邊個比例先，我唔知。A.G 行到出嚟㗎 ，A.G 其實應該行到出嚟㗎嘛。因為你再講一次啊 ，O2Z 定係 O.A 加 A2Z 㗎啦，最簡單直接。當然你話 O.G 加 G2Z 都得。不過咧，我估 A.G 點都有啲眉目啩 A.G 得唔得咧？A.G 都冇眉目 A.G 得咩？反而 O.G 簡單啲喎，但係玩完 O.G 又唔知點玩 G2Z。咁啊，掙扎下先啦。嗱，我唔怕幅圖亂啊！我話俾你聽，而家手頭上你揸住啲咩 vector 啊？而家你手頭上揸住成支 vector B， 你揸住成支 vector A， 即係 OB 你就神早知幾多噶啦 ，OA 都知幾多。咁當然啦，仲有邊支 vector 你係知嘅咧？嗱，其實就既然 OB 同 OA 你知啦，其實成支 AB 你都知嘅，包括 OAY 你都知係幾多嘅，即係成支 AB 就係 OB 減 OA 啦 ，B 減 A 啦。如果你有埋個份數嘅話，其實乜都夠啦。跟住做 BD vector 你其實計得到嘅咧，呢一個一樣啦。XB 其實你一定知幾多啊，即係呢個2/1個 vector A 啊嘛。咁你啊成個 XB 啊呢一支 vector 你應該又知點玩啦，做減數點都減到啦。跟住又有比例，其實成支 vector XB 你點都知係幾多嘅。甚至乎啦 ，OXG 你都知幾多嘅呢一支 vector。而家最乞人憎你唔知邊一支 vector 咧？如無意外就係、呢一支啊！呢一支當然唔知幾多啦，知道就計完啦，係咪 ？AJ G2Z 你哋肯定唔知幾多啦。咁但係你又要計㗎，咁點算咧？我想問下，你要計 AG 或者 A2Z 你爭啲咩嘢？爭個比例啦，係咪？個比例點都走唔得啦，係咪？但係個比例其實你有冇送俾你啫？都算係送咗少少嘅。點解咧 ？O2Z 等於 H 個 OB 啊！咁即係代表咩意思啊？你靠住一嚿嘢，可唔可以將個 H 擺咗入去呢一個位做比例咧 ？O2Z 等於 HOB。咁我想問下，即係成條 OB 究竟啦，個比例幾多咧？關 H 事嘅，但係點樣寫翻個比例咧 ？O2Z 等於 HOB， 即係當 O2Z 係1嘅話，呢個係1嘅話，我想問下 2ZB 呢一節線長幾多啊？或者我簡單啲啊 ，O2Z over 翻 OB 啊。等於翻 H over 1啊 ，OB 係1嘅話 ，O2Z 就長 H， 咁 O2Z 寫到 H 好似開心啲喎。咁 OB 嘅成條係1嘅話，咁唔使我多講啦 ，2ZB 咪又係1減 H 咯，係咪啊？係咪啊？當你將呢一句 vector O2Z 等於 H 乘以 vector OB， 將佢做翻除數變翻比例。即係當 OB 係長1嘅話 ，O2Z 就長 H 啦。咁你發覺又係 H 比1減 H 又係有咁嘅比例。跟住做啲咩嘢？將你 part 2做重新做多次，用翻落 part 3，同一個技巧啫。另外啦，做除數咧，小心啲啊 ，vector 冇除數㗎，所以你叫我個份數係咁樣寫法㗎，冇晒啲字句嘅呢個位置。你 vector 係唔可以做除數㗎。咁大家都知，無論如何啦。我又嚟多次啦，叻，我都唔使叻啊！要都知，首先我哋有嘅一樣嘢就係啦，我一開始送咗俾你先嚇，就係 O2Z 比 2Z boy 就等於 H 比1減 H， 咁又係啦，我唔寫嗱小心啲喺呢度要講少少啊！我哋玩比例咧，你就千祈唔好寫埋個 vector 符號上去啊！
呢個一定係 PP 錯㗎。我哋只可以咁樣寫嘅啫，因為 vector 係冇除數㗎，咁所以比例都係除數嚟㗎，咁所以你如果寫比例嘅話咧，你即係要寫翻個 h 比1減 h 嘅話，你記得用好寫嘅時候啊，唔係靠 PP 㗎呢啲位。好啦，冇問題嘅話，點樣揸住個比例計落去啊？計到嘅，知點計啫？加油！喂，唔好食花生啊！而家搭3啦，已經有15分鐘。當然我估你唔買嘢落雨都出去啦。阿明，你食真係個食蕉喎，你哋會。喂，佢就15分鐘都快啊！我點開估啊？條開估都冇人。不到時 DSE 你哋計喎 ，DSE vector 係好難嘅喎。邊條係 vector 第一份筆記嘅 long prep 喎？你第一份筆記嘅 long prep 喎？咁你唔使我多講第3、第4份啲筆記 long prep， 肯定難過呢一條啦。如果你講呢一條都有難度嘅話，唔難嘅，有比例跟住你玩咁㗎啦。咁A2 set 搞咗 A2 set 先啦，係嘛 ？A2 set， 咁我哋搞 A2 set 先啦。A2 set 唔使我多講啦，我跳步驟啦，就等於1減 H 乘以負 A。嗱，我跳少少步驟啦。如果你發覺頂唔順嘅話，你自己撈一撈啦，因為仲有15分鐘，我驚我做唔切啊。1減 H 乘以 vector AO 啦，即係負 A 啦，跟住再加翻 H 乘以 AB 啦。我唔跳步驟，我驚你哋 get lost。我有人性少少，我唔跳步驟，但係又輕機會咁好似咁，no good。嗱，我唔跳步驟啦，都係我慢慢寫啊。咁首先我要砌翻個 vector A2 set 先啦。你都知道 A2 set 有幾咁緊要噶啦。H 乘以個 vector AB 加1減 H 乘以個 vector AO。咁啊唔使除以任何嘢啦，因為分母係1嚟噶。咁就變成咁啦。跟住啦，再執靚佢嘅話。H 乘以 vector AB 啦 ，AB 我講過啦，就係 OB 減 OA 啦，即係 vector B 減 vector A 啦，加1減 H 乘以個 AO 啦 ，AO 即係負 vector A 啦，跟住執靚佢啦，應該如無意外咧就係咁趣字啊，我未計錯數啊，冇，應該係負 vector A， 跟住就加 HB 啊，堅定流啊 A2 set， 幫我睇下有冇計錯數。A2 set 先啊，我冇計錯數啊，多唔多先 ？A2 set 其實唔使跳條苦啊 ，A2 set 成招咯。A2 set 係 AO 加 O2 set 咯，你真係負 A 加 HB 咯，一眼都睇到啦，同埋條條褲就頭先你唔阻止我係咩啊 A2 set 喎，咪等於 AO 加 O2 set 咯，咁做乜條褲啊？做乜頭先唔阻止我啊？哎呀，我要抄翻，算啦，你抄咗就照寫啦。不過啦，其實 A2 set 我做一次啊，最簡單係 AO 加 O2 set 啊，應該唰一聲就即刻知道係負 A 加 HB 啊 ，OK？ 咁啊唔使用 ancestion formula。所以我講一次 vector 咧，如果你發覺有啲快啲方法計咧，其實可能係有時即係可能 marking 用啲好戇居嘅方法計啦，我都戇居咗啦。好啦，因為 A2 set 都好似冇用喎。係啊，仲要計邊支啊？知唔知啊？因為 A2 set 要計 AG 啊嘛，因為同一個技巧啊嘛。A2 set 同 AG 兩支係平衡嘅 ，A2 set 你砌咗出嚟㗎 ，AG 難砌咧 ，AG 係一啲都唔難砌嘅，原因你有比例㗎嘛 ，AG 1:3你用到落 AG 度㗎嘛，係咪啊 ？AG 啦，我哋嗱睇翻你幅圖，我幅圖縮細咗1:1難睇啊 ，AG 咧如無意外就等於 AX 加3個 A 咩啊？3個 AB 除翻4，
嗱，我寫做 section formula 先有咁嘅款先。你睇下跟唔跟到呢一個步驟？睇翻你幅圖，睇下個步驟睇唔睇到 ？AX 加3個 AB。又行翻，又做乜 section formula 啊？唔係 A G 係點計啊 ？AO 加 OG。A G 係喎，你做乜 section formula？唉，低 B 仔係。咦？誒，行出嚟啦，係啦 ，D vector 有時行出嚟都仲快。A J， 我頭先邊我聽到垃圾兩個字喎，唔係講緊我啊。O G 減 O A 啦，最快應該呢個款係啦。做乜 section formula 啊？當然你話 section formula 有冇錯嘅？冇啦，兜翻兜先。O J 計咗係 O G 咪計咗咯，8分一個 vector A 加4分3個 vector B 減翻 O A， 即係減翻 A 啦。好啦，就等於負7 over 8個 vector A 啦，加4分之3個 vector B 啦。咁唔使我多講啦，你就即刻知道要做啲咩嘢㗎啦。因為啊 A2 set 咧理論上咧同 AG 都係平衡嘅關係啦。咁所以啦，我哋得出嚟嘅結論咧又係啦，負1 over 翻負7 over 8啦，如無意外就等於 H over 翻3 over 4，即係玩翻比例啦。你攞翻邊兩支 vector 玩咧？攞翻呢一支同呢一支 ，OK？ 負 A 加 HB， 負7 over 8A 加3 over 4B， 呢兩支 vector 係平衡，玩下比例又計到 H 啦。咁所以我講多次啊，成份筆記咧有一版我打兩粒星星嘅，喺個態度打兩粒星星。嗰版係 parallel vector， 人哋玩 parallel 咧。齋玩 pair 呢樣嘢，就可以玩到你成條 long pair 出嚟。所以下一堂我哋仲有兩條 long pair 要計咧，我哋會再練多少少嘅。因為啊，pair 同你成比例咯，成比例咯。但係當你真係要用到 pair 呢個 concept 去計一啲比例出嚟嘅話，你發覺啦，人哋 vector 可以玩得好變態。H 係幾多啊？3 over 2 ，thank you 啊。博你有3 over 2，係2 over 3，3分2唔係3分2咩？喂，係我信係有12個好啊，6 over 7喎喂哇！搞錯你！H 係6 over 7我堅定流啊！堅啊嘛 ，OK， 好啦，埋尾啦，平唔平衡咧？最後，喂，平唔平衡你都要講清楚嘅。好啦，2set Y 同 QA 係咪平衡？2set Y 啊，OA 啦，邊度你個 QA 嘅真係黑人真係爆炸 OA 啊！嗱 OA 就唔使好多講啦 ，OA vector A 啦，2set Y 你要自己計一計啦。2set Y 最後計埋啦，都唔爭在啦。2set Y 就等於 OY 減 O2set 啊嘛，係咪啊？新減舊啊嘛。咁啊 OY 你知係幾多啦 ？OY 係OY 幾多？揾翻 OY 出嚟喎。咩用比例？你2set Y 同 OA 平衡，你都知道2set Y 係乜東東先㗎係嘛？Bit point theorem 啊，有 bit point theorem，但係我哋計 vector 啊嘛，大佬，阿大姐，我哋用 vector 去諗啊。我再次下一個同學就話：喂 bit point theorem 咪得咯，大佬，邊度使搞咁多嘢㗎？我哋幅圖咧好難添，我哋幅圖咪呢個咪咩啊嘛，6 over 7嘛，1 over 7嘛，隔離又係1 over 7 6 over 7啊嘛，咁你 bit point theorem 唔係 bit point theorem，都叫 intercept theorem 啊嘛。即係 friend 啦，係我哋個 friend 啦，都知呢個就1比6，呢個1比6乜都完啦。但係我哋計 vector 啊嘛。我講過你 2 dimension 冇得，即係你下一份你點算啊？筆記整個 3D 版本嘅，你又同我講1比6啊？喂，你個 bit point theorem、intercept theorem 就係 2 dimension 嘅喎，去到3 dimension 冇話啱定錯嘅喎。所以啊，我哋 vector 啦。
用 Vector 啦，唔好同我拗啦，唔好用 midpoint theorem 啊，唔該。啊，你慣咗手勢 midpoint theorem 嘅話，你去到 Vector 你唔係去到 three dimensional 你就出事啦。死啦 ，Z Y 又我再計過，O Y 減冇 Z，O Y 幾多話？咩1/7 A 啊？加幾多啊？6/7B，thank you。O 2Z 咧？6/7B 啊，係啊 ，O 2Z就知，咁咪即係1/7A 啦，咁咪完啦，乜都完啦，即係1/7個 OA 啦，咁所以就平衡啦。好啦，平衡咯。而且我哋計到乜都完啦，你前面 number 啱一減就即刻減到1/7A Vector A 啦，咁即係1/7 Vector OA 咯，你早寫埋呢一句啦，咁就乜都完啦。你唔寫呢一句都冇問題啊，即係1/7個 Vector OA 直接寫㗎，不過寫埋多數穩陣啲。佢問你係 ZY pair OA 唔係 Vector ZY pair 係啦，最後啦。係喎，講埋呢一句啦，唔爭在啦。有同學就話啦，一人嚟話究竟寫 Vector 有連埋 Vector size 寫定唔連咧？連定唔連咧？係有冇分別呢個？冇分別，真係冇分別呢個。係啦，咁所以啦，條題目就話，而且咧可以平衡啦，你連埋 Vector size 又得，你都得，係啦。咁呢個就唔使驚啦。好，嗱，下一堂咧，我哋會繼續兩條 long track 啦。咁下一堂應該都會發埋 3D Vector 嘅筆記㗎啦。係啊，你 two dimensional 其實冇咩難度嘅，3 dimensional 咧一開始都冇難度㗎。你放心啦，係一開始冇難度。撈埋多少少嘢，你至發覺有難度嘅啫嚇。好，今日係咁多啦。